10年嚟所有嘅味道係一模一樣。呢個簡直係吸睛到不得了。好多人咁大嚿點食咧？其實就係食咗上面，再食呢個下面先至係最滋味嘅感覺。呢個豬潤大到咧，你簡直可以即係你話，冇事冇事冇事，係通常都面對呢個問題㗎，因為太大塊。哇！真係你睇下，佢冚咗成個碗咁。冇錯，我終於起咗個蝴蝶咁樣啊，好味，好爽啊，好脆啊，係啦，冇嗰啲即係出邊有啲豬潤嘅腥味啦，嚇嗰啲血啊嘅味道啊咁樣，冇根，又蒸得啱好。豬潤燒賣個豬潤簡直係一絕。其實豬潤本身係一樣唔貴嘅豬雜嚟嘅，但係咧係靠個人工，同埋咧究竟師傅有冇一個心機去做一個揀選，即係話咁大個豬潤，你如果成個豬潤裏邊你只係用1/10精挑細選裏邊，你由平都可以變到貴。豬潤翻到嚟，我哋又要啤水啦，啤完水又要拖水啦，拖完水又要過冷河啦，咁又要撈完味道之後咧，仲要醃醃佢成大半個鐘，咁先入味。你要掌握個時間問題啦。首先你要將嗰啲燒賣餡咧蒸熟咗，熱佢夠熱力啦。咁你啲豬潤咧放落去蒸3-2分鐘就差唔多 OK， 因為你豬潤咧已經係熟咗8-9成。你熟得滯咧，個反而佢咧就會硬啊，硬身，食落去就唔爽，兼又唔好食。哇！真係好味，呢個汁都好食，好好食呢個汁。呢個汁其實可以撈飯嘅。頭先你見佢咧個豬潤咧係放喺上面蒸㗎嘛？係啊。咁其實蒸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佢啲汁係落晒落去度，落咗落去，跟住佢吸晒。呢個咧有啲飲茶嘅茶友咧，係包皮啲嗰啲包皮咧，即係咁樣嚟搣嚟贏個汁，唔係飯件事唔係好配佢嘅。係啊，好襯啊！香港嚟講，呢幾年好多不停消失嘅味道啦。咁點解咧？好多環境因素令佢改變啦，人嘅改變啦。咁呢度咧係完全有條件去保存佢自己嘅味道，係啦。佢唔需要為咗所有嘅客人或者市場去改變，反而咧佢係堅持保持呢種味道咧，等呢度嘅茶客啊係可以繼續嚟享受呢一種味道。呢幾十年裏邊咧，都見到燒賣有好多唔同時代有唔同嘅演變咯。燒賣呢樣嘢咧係大家嘅好朋友嚟嘅，咁所以我自己都希望咧，以我最中意食嘅其中一樣臘味咧，就擺落去同大家分享。其實上海式嘅燒賣咧，其實係用糯米而做嘅。燒賣入邊通常啦都係肉啊，有蝦仁啊，咁潤腸襯豬肉咧，或者襯雞，或者係襯牛，或者係好靚嘅和牛咧，係全部係唔合格嘅。臘味同埋飯或者係糯米咧，其實係永遠都係結婚嘅最配合啊！咁所以我哋都係覺得咧，如果係一口過可以將呢件事啦，咁就整到係好味嘅。咁撈埋一齊，咁就係擺落去一個白皮，係一個上海皮咧。咁我覺得係一件好得意嘅事啦。試下呢個燒賣先啦。哇！掂喎，呢個夠晒肉汁喎，呢個 OK 喎。咁肉汁又夠，同埋隻顏色唔會話睇落去俾人嘅感覺好人造色素。我哋喺出邊見嘅傳統燒賣都係黃色為主啦。咁我哋今次喺顏色上邊突破，就希望俾多啲唔同嘅顏色去俾食客去睇下啦。咁我哋就係用一啲天然嘅材料去提煉個顏色出嚟。例如可能綠色嘅話，我哋係用菠菜啦；黃色嘅話，我哋用雞蛋啦；橙色嘅話，我哋用紅蘿蔔啦。入邊嘅食材不外乎冬菇啦、豬肉啦同埋蝦嘅。咁我哋都係保留翻呢一種嘅食材之餘，加少少新穎嘅食材，例如黑魚子喺個面度啊，咁可以導致到嗰個口感
有一種升華。咁其實我哋都係保持翻傳統嘅味道，仲可以俾人感覺到喺我哋個外表上面有一個好特別嘅創新，就係顏色而健康。而家嘅文化係相機食先啊嘛，咁即係一定要嗰個點心要好靚啦，間餐廳要好有特色啦，要吸引到一啲觀眾去睇啦，咁所以一定要係特別。見到呢個燒賣立起我個仔先啦，因為我覺得我仔會好中意先啦。咁但係我開頭有啲懷疑嘅，但係又唔係喎，即係佢個除咗個樣靚之外，個味道咧都好傳統，呢個係我中意嘅。傳統嘅鵪鶉蛋燒賣俾人感覺係一種務實啲嘅，因為佢隻鵪鶉蛋係熟晒，俾人飽肚嘅感覺。但係呢個嘅鵪鶉蛋咧係流心嘅，俾人覺得係一種花巧啲、新鮮啲嘅感覺。佢個面咧有沉魚子咧，已經矜貴好多啦。同埋佢係比傳統嘅鵪鶉蛋燒賣咧又大好多嘅喎，可以用刀叉食。當你切開嘅時候，嗰個鵪鶉蛋流心，啲蛋黃流出嚟嘅時間，其實已經好治愈。流心春蛋個難度係在於嗰粒春蛋先啦，最主要係個火候控制喺秒之內去計算嘅。餡料方面咧，底層係用咗純蝦肉，面頭嗰層咧就用咗蝦肉攪成同肥豬肉混合嘅蝦膠。傳統嘅餡咧，佢蒸嘅時間又係因為要好長，所以嗰粒春蛋一定會熟咗。而家改良咗呢粒春蛋咧，就係要令到嗰粒流心上到客人張台上面咧，仲要係流嘅食出嚟。我一定要喺3分50秒之前咧，要蒸起攞出嚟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做唔到流心個效果。嗱，傳統鵪鶉蛋燒賣多數係豬肉多過蝦肉，呢個調翻轉，呢個係蝦肉多過豬肉。佢個蛋黃係包住晒嗰啲蝦膠，你覺得好 creamy， 好好食，又有蛋嘅香味，亦都有蝦嘅鮮味，我覺得配合得天衣無縫。我1964年入行嘅，做到今年我做咗59年㗎啦，入行，即係都冇轉過行，一路都係做點心。最辛苦都係半夜3點鐘起身，通常酒樓都係要3點鐘起身嘅做點心。而家後生嗰啲咧就唔中意咁早起身㗎啦，佢寧願夜瞓。成1點幾2點瞓都唔做，你2、3點起身嘅工作辛苦啊嘛，所以少咗人入行嘅做點心。呢間茶樓咧一啲都唔起眼嘅，但係住得喺西環嘅人咧一定識佢嘅。咁啊熟客咧每日都會嚟嘅喎，你又唔使招呼佢啦，佢係自然自己會坐低晒。我啊90幾年開始飲咯，比較接近細路仔時代嗰個 feel 咯。有冇30年啊？22年啊！你聽唔聽到呢位太太？係啊，風雨不改㗎我。佢係隻腳會自動行嚟㗎，你想行去第二度佢都唔識行㗎，係行嚟呢度飲㗎。燒賣靚啊，真係靚，唔係呃你㗎，爽啦，爽㗎，真係㗎。佢初就60幾年開始嘅，就唔係做點心，到唔知68、69年先做。阿發哥接手咧，就做點心。咁阿發哥本身就去過日本咧，就去過幾個月教啲日本人咧就去做點心嘅。佢話黃蜂腰曱甴肚喎，要即係包喺中間要縮埋咁咯，係咯。而家普遍啲人都冇咁注重噶啦，佢蒸熟咗就唔覺噶啦嘛。喺呢度飲茶咧好得意嘅喎，冇大中小點嗰啲嘢嘅喎，咁一律咧都係19蚊，咁啊蒸飯咧一律25蚊，嚟飲茶啲茶價咧一律4蚊，街坊價非常之優惠。我自己本身係冇乜期望嘅，但係當你一擺低嘅時候咧，你就覺得咦唔係喎，
都靚嘅喎。咁同好多大酒樓比咧係一模一樣嘅喎，都係熱辣辣啦，賣相好好啊。同埋我中意呢度嘅燒賣咧係切粒喎，佢食落口嘅時候咧，啲肉碎係會散開一粒粒啦，同埋個肉味咧係非常之香，同埋個油份係好好。咁同埋入邊嘅冬菇啊、蝦啊都配合得好好，所以你冇諗住19蚊冇好嘢，其實19蚊都有好嘢嘅。呢度我哋開咗幾廿年，啲街坊即係都熟晒㗎啦。如果你好似出邊酒樓賣咁貴咧，佢又即係唔係幾理想啦。嚟到幫襯你，用料而家都因為啲蝦貴啊，落少咗一斤。瘦肉同肥豬肉嗰度啊落翻多啲咁咯。以前咧就係冇冰鮮嘅，就全部都係用新鮮豬肉。後來佢有一段時間咧就話冇豬嚟啊，就嚟親咧都好貴，起幾倍價錢。平時30零蚊斤瘦肉嘅咧，佢一起到90幾蚊斤。咁你做生意要計翻條數啊，無利啦。如果我哋用冰鮮嘅都圍到起嘅，有5分錢生意嘅都。咁啊，發叔咧就喺上邊咧閣樓啦，就整點心嘅，係一個點心師傅啦。佢啲仔仔咧就喺樓面啦，就蒸點心啦。嗰陣時我老豆有2個拍檔，突然之間唔舒服，咁張藥又未完啦，咁我咪諗住過嚟幫下佢咯，咁揾2個朋友過嚟一齊試下做咯。點知一做就做咗2年幾啦，係咯。咁大年紀想退休噶嘛，咁你不如你嚟呢度，我教識你做點心。興趣又冇噶，講真。哇，夏天如果出邊30度，我諗呢度都有40度噶啦。我都話落嚟做，都瘦咗成10幾磅。我話想去睇下有冇朋友揾嚟頂佢個位蒸嘢，咁佢上嚟，我教識佢啊，睇下佢揾唔揾到咯。教識佢整點心咁啦，就唔使話我一唔做，咁佢哋又做唔到啦，得我一個人做點心。佢哋係咪唔識就變咗要停啦。係啊，細個嗰陣時咧，星期一放假咧就過嚟幫手。咁啊，幫手嗰陣時係包燒賣咯。係啊，所以啲手勢係細個包落㗎都。以前成個家庭都係做呢啲，係啊，養大我哋嘅燒賣。